繼續關注澳門萬象。政府公布23號批示一幅位於內港附近嘅土地，批准鏡湖慈善會興建一棟18層樓高嘅商住混合樓宇，而土地嘅入價金只係需要4000多萬元。唔捨得啊！嗱，呢個地堂我老豆鋪嘅，咁我老豆佢死咗咯，係咪？淨嗰笪地唔捨得啦，咁你冇辦法，唔通你攬翻個地走咩？知道到自己作嘅咪攞翻舊走咯，係咪？經營咗超過60年嘅心血，如今只係剩翻1年時間，老闆娘講講下，眼淚就開始流，萬般不捨，但亦都無可奈何，一磚一瓦都要親自送走。全因為呢一幅土地原來一早計劃要興建高達18層嘅商住混合樓宇，而大業主正係鏡湖慈善會，多年前獲政府以租借地嘅形式，用低價嘅租金等貧困戶有容身之所，又或者小本經營，多年嚟相安無事。最近就收翻要用嚟興建樓宇，土地嘅日價金只係需要4000幾萬。我媽媽就之前話：，我交間鋪俾你啦，我咁多姊妹係咪？點解個個都唔交俾我嘅？佢話：你收上，即係而家冇得講啦。人哋同意話收翻咪要收咯，咁啫，係咪？幅土地嘅面積達到736萬平方米，目前仲有5家商戶仍然喺度經營，其中一家商戶原來喺大三巴附近經營，由於無力承擔3萬蚊嘅月租，先至會借用親戚租用嘅店鋪，但而家又再次面臨逼遷。對於鏡湖慈善會要收地起高樓，商戶都係話好唔合理。如果你慈善會你本身嘅你收翻嚟嘅用途咧，仍然係慈善嘅咧，我覺得 OK。但係如果你收翻嚟嘅好似即係類似利益輸送俾呢個發展商起豪宅嘅，我覺得係咩咯？如果你起豪宅嘅，你大把地方可以選擇啦。就算你鏡湖慈善會本身啊，你都好多選擇。按照2014年3月1號正式生效嘅土地法同城規法規定，任何公家地要修改批給，一定要呈交城規會討論，等公眾了解批給嘅程序。不過翻查今次嘅公佈內容，鏡湖慈善會係喺2014年9月26號先至向工務局遞交建築計劃，不過項目就冇交俾城規會討論，就喺7月批准申請。而土地運輸工務局回覆本台查詢嘅時候就話，相關嘅項目一早喺2013年10月已經獲准有效期為1年嘅街道準線圖，所以無需再提交城規會。我華衛視記者馬偉飛同陳健喺澳門報導。而位於內港嘅呢一幅土地，唔單止有商戶經營，仲住咗一位89歲嘅婆婆，居住喺多年前搭建嘅鐵皮屋內。最近亦都收到咗通知信，要求佢喺明年年底之前搬出。一張張泛黃嘅租單見證住89歲嘅黃婆婆住喺呢一座鐵皮屋，最少已經超過70年。由當初只係一幅地皮到而家嘅鐵皮屋，都係婆婆同幾個仔共同搭建出嚟。近年隨住兒子遷出，目前鐵皮屋只係剩翻黃婆婆獨自居住。不過最近嘅大業主鏡湖慈善會嘅一封信就要求婆婆要喺明年嘅12月31號之前退租，以配合鏡湖慈善會嘅發展。都加我幾廿歲，你叫我趯去邊度啊？我唔係要求你乜，我唔係要求你報錢我要求你邊笪地方我住。有樓即係有 lift 嘅，我唔行得到上樓啊，係話我唔係慈善機構咯，我覺得佢就逼我哋搬遷，乜都唔同我哋傾嘅，出年收翻啊，咁咪收咯，你收掉收可以出街。黃婆婆就話：早喺20年前嘅鏡湖慈善會已經要求黃婆婆要盡快遷出，不過同樣唔願意安排其他嘅住宿地方。我要求佢穩定我住咗，我唔係要求佢乜嘢啊嚇。佢話我抵賴，我使律師嘅喎，法律嚟告你嘅喎，我話你咪使咯，你咪使法律，我都窮鬼有咩錢請法律啊？我字都唔識過啊，唔啱啊？係咪咁講啊？而喺旁邊經營咗茶餐廳超過50年嘅兩夫婦，同樣喺8月份收到鏡湖慈善會嘅通知信，先至知道土地即將要收翻嚟起高樓。唔啱啦，唔合理啦！政府俾我哋做慈善，你而家收人哋咁樣，梗係唔啱啦。啊，仲要可能起高樓喎，係啦，起高樓你賠翻幾多過我哋啲業主啫？咁你起幾廿層高咁樣，你話你賺幾多錢啊？哦，你咁係咁收咗我哋咁啊，
鏡湖慈善會早喺多年前已經擁有由善長捐出嘅物業，每一年收到嘅租金係2000萬左右，而近年亦都有唔少嘅物業以天價出售。華衛視記者馬偉飛同陳健喺澳門報導。